大家好，大家好，歡迎嚟到個頻道預記思谷。咁啊，今期咧就講下即係邊個係真正冠軍啦。咁啊，即係當晚咧，咁啊好多人認為咧就係劉洋做冠軍，咁啊我就唔係幾認同啦。咁啊即係。我咧就把黃鄭俊仁咧、劉洋咧、張雨晨咧同埋黃渤咧，咁啊即係四個人咧就搞咗個調查表啊，咁啊誰是中三嘅人氣王？咁啊而家到目前為止咧，咁啊黃鄭俊仁咧就領先緊嘅，咁啊第二名就有黃渤，第三名就有張雨晨，第四先係劉洋。咁啊即係基本上咧，咁啊即係響歌迷觀眾嘅心目中咧，咁啊，即係暫時我呢個調查咧，就係黃鄭俊仁就係領先緊啦。咁啊，即係如果黃鄭俊仁咧，如果係入咗決賽嘅話咧，分分鐘都會咧，咁啊，即係入咗三甲，咁啊，到三甲就都會冠軍都有。唔出奇嘅喎，咁啊，所以但係咧都唔會俾佢做冠軍嘅，咁啊，即係所以咧，咁啊雙保險啦，咁啊雙保險咧，咁啊大家咧劉洋咧，咁啊即刻咧，咁啊即係完咗決賽之後就加入咗明星足球隊啊，明星足球隊嘅即係校長咧，咁啊即刻當晚就話撐佢啊嘛，話佢唱得好呢啲係咪有少少人力嘅關係喺度咧？咁啊，所以好多時啲背後嗰啲嘢咧，我哋都唔係好清楚嘅。做乜佢都咁優待佢嘅？佢從來都未唱過廣東歌，基本上係嗰晚係林芝唱嗰日先唱。如果按照一二兩屆嚟講，基本上劉洋係入唔到20強嘅。即係我冇話講劉洋入唔到連李金海都入唔到㗎佢哋兩位咧，咁啊即係已經咧就掹住咗即係後台嘅即係猛人㗎啦，基本上咁啊即係做乜響即係比賽期間咧，咁啊即係咁多啲打手咁同佢推谷咧，咁啊大家都知道呢個運作咁啊即係背後好多咧就我哋唔知道㗎，咁啊而家咧就結束咗之後咧，你大家慢慢咧咁諗翻轉頭咧，咁啊即係睇翻轉頭咁啊好多嘢咧就有關係嘅，有關聯嘅，咁啊即係嗱我認為咧，如果真正嘅即係按照第一屆、第二屆嗰個標準嚟講咧，咁啊即係基本上咧就係黃鄭俊仁咧，好大機會會攞冠軍嘅。咁第二咧，咁即係張雨晨咧都有三甲嘅人選啦。咁黃渤都有份嘅。我雖然咧就唔係幾中意聽佢咬字又唔清，但係佢唱歌嗰把聲係幾好下嘅。咁始終佢係咬字唔清，咁即係。就扣好多分噶嘛但係女士嚟講咧，咁即係基本上呢次都係唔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多，淨係得陳子瑩一個人咁陳子瑩把聲咧淨係唱一類型歌嘅，所以唔夠全面，所以咧咁就冇辦法啦，即係又係咧就男強就女弱啦，咁如果係想揾多個女嘅都好難啦，咁即係唱得嗰啲咧又嫌人哋咧，咁即係年紀大啦，係咪嗱？咁今日我又睇咗嗰個黃渤咧就話訪問佢自己承認咗話佢自己報名咧歌手2025咧，咁佢話唔關公司事噶，大家信唔信啊？你基本上已經簽咗大台約嘅，雖然唔係歌手合約，起碼都係藝員合約啦，係嘛？你入咗20強或者入咗10強，基本上都揾你簽噶啦。咁無端端俾個冠軍你嘅冇理由嘅，已經簽咗約嘅。簽咗約你唔
經過大台嘅同意，你邊可以自動自把自為去報名啊？係咪啊？呢啲咪即係同大台講好話咯嚇，咁啊即係攬實上身咯，係咪啊？咁即係如果係唔講人脈咧，又唔講外形咧，咁啊淨係講即係唱歌嘅全面法咧，咁啊即係最後三強咧，我都認為係邊位咧？咁啊黃鄭俊仁啦，張以晨啦，咁啊黃博啦，咁啊如果係正式係比賽嘅咧，咁啊都係佢哋三個咧就可以入到三強，但係咧邊個攞冠軍咧？咁啊即係我認為咧就係黃鄭俊仁同張以晨兩個爭啊，睇下到時觀眾嘅投票咧就最重要嘅。如果唔係即係網絡上有意外嘅話咧，咁黃鄭俊仁咧就勝咗個觀眾嘅投票嘅所以咧咁黃鄭俊仁咧就好大機會咧就會攞冠軍嘅喎，咁所以做乜一開始就密麻麻咁咧，即係打壓黃鄭俊仁係有原因嘅，咁而家即係睇翻轉頭，大家都明白咗好多嘢。咁所以咧，第四季嚟緊咧，即係大家如果係響海外嘅咧，如果想參加呢個節目嘅話咧，諗清諗楚啦，睇下你自己嘅後台人脈咧，又冇錢咧，呢幾方面自己咧就諗下啦。加上咧年紀大嗰啲咧，基本上你都唔需要，最多都係出一出啦。即係有啲人都想嘅，即係出下名咁，即係有啲虛榮下咁，即係認下威咁啊嘛。我上過電視唱歌啊，咁係咪啊？嗱，咁都人之常情㗎啦，個個人都有虛榮心㗎啦，呢啲就唔怪得。所以咧，大台咪捉住呢啲心理咁啊，所以辦完一屆又一屆都有人參加，就原因就係咁啦。所以咧呢啲咧就社會現實嚟嘅，冇辦法啦。即係繼續辦落去，咁我哋又多啲嘢講咯。都益下我哋嘅，即係啲口水佬都趁機又揾翻多啲流量咯，係咪？多一樣講啊嘛，係咪啊？特別我呢啲淨係講中年好聲音嘅，更加歡迎添，係咪啦？但係咧，我都照實講嘅。如果你想響即係中年好聲音，即係撈得起咧，最緊要咧，即係有35至到45上下啦。即係有翻咁人脈咧，家底有翻咁上下咧，即係最緊要呢幾樣嘢，你先可以行得遠，走到最尾啊！如果唔係咧，即係盞嘥氣噶啦。即係希望咧，第四屆就唔會即係搞咁多呢啲咁嘅，即係俾人哋一下就睇穿你個籠嘢啦，係嘛？即係希望即係佢哋呢幾位出咗嚟嘅，唔好理佢話第一名又好，第二、第五、六、七、八、九都好啦。即係講運氣嘅，好多時都係咁夢中咧，而家咧就出咗嚟，最受歡迎就反而仲係黃鄭俊仁啦。就我呢個調查表而家咧就有黃博第二啦，即係張以晨第三啦。嗰時劉洋又話好勁啦，基本上都唔得到即係廣大嘅即係粵語區嘅觀眾嘅歡迎嘅，所以咧就強差人意，當晚決賽晚表現幾好都冇用嘅。呢期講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